好，寶哥，喂，今日做啲咩啊？今日做啊？呢種魚都我唔知道。各位老友記有冇見過呢種魚？係我個，你揸住佢先好嘛？呢種叫咩魚啊？如果大家知道嘅可以留言。如果唔知嘅，我依家可以講開估。講完你已經冇講。咁有啲人咧可能真係知啊嘛，有啲可能真係唔知啊。咁你開唔開估啊？叫咩魚啊？呢種叫箭魚，一支箭，箭哦，一支箭。箭 OK。一支箭你知道幾好意頭啦，咁樣箭上去，哇！股票又升嘅喎，掂咁啊係咪？一支箭上去。我頭先仲聽到你話箭添。一支箭，喂，一支箭嘴上去，全部都係好嘢嚟啦，大佬。我哋搞掂個怪獸先。好，嚟喺呢邊。可唔可以勾高啲？我洗低佢先。咁啊當然啦嚇，你呢啲洗乾淨佢啦嚇，咁樣咯。首先咧呢啲咁樣咧，你刮一刮佢，即係呢度黑色嗰啲土嗰度咧。係。我哋劏開佢先，咁樣得唔得？睇下先。咁樣，我意思係咩？明晒。係嘛？首先嚟講咧，咁樣細嘅一刀先，咁樣細嘅一刀先，咁樣。我覺得咁樣咧，咁樣炸出嚟咧，佢脆啲，唔係咁樣清潔，容易清潔啲咁樣。佢咁樣喎，晶瑩通透喎。係啊。你嗱，係嘛？係啊。咁樣咯。好，我咁樣做，好冇？好。如果刀法唔得咧？刀法唔得咪成條咯。成條就咁斬件咯，係嘛？成條就咁斬件都得㗎，咁樣切都得㗎，咁樣切咯。打斜咁切。冇所謂㗎，你打斜都冇所謂，係咪先？即係你想好睇啲，咪打斜啲咯，佢咪嗰啲好似撩長咗啦嘛，咪咯，咁樣輕輕冇嘢㗎，你輕輕你咁樣得㗎啦，咁樣咁樣拉過嚟，咁樣。哇 ，OK。咁觀眾唔想麻煩就叫街市啲姐姐湯咯。呢度1斤嘅係嘛？呢度差唔多啦，有1斤。好，撈咗味先。好。你中意落嗰隻，即係呢隻玫瑰鹽又好，硬鹽又好，冇所謂啊，自己落嚇。甚至乎七味嗰啲七味鹽咧又好，幼鹽就咁簡單啲，幼鹽都得。跟住咧咁就撈勻佢。係。落少少胡椒粉，少少啫嚇，咁樣，咁樣嚇，搞掂。都係要蛋黃。冇所謂嘅。成隻。成隻雞蛋都得。咁樣撈勻佢先。好啦，好撈勻咗一邊，擺埋一邊先。你可以有時間嘅，熱佢10零20分鐘到啊。咁啊，等佢入咗味先嚇。跟住咧，我哋搞掂啲材料先。如果中意食辣嘅，你俾多少少。如果唔係好食得辣嘅，咁啊除咗風味咧，咪攞少少咯。我哋搞掂佢。可以俾少少乾葱都得。你乾葱中意剁又好，唔中意剁又好，冇所謂。冇所謂。呢樣嘢真係冇所謂喎。係啊。唔係一陣又話我口頭禪，冇所謂。少少蒜蓉啊。好。一茶匙咯，蒜蓉。葱嘅少少啦。OK。搞掂。嗱，呢隻我哋咧叫萬用品，萬用嘅，椒鹽嗰啲咩都得噶啦。嗱，如果你不如咁講嘅。想買嘅，買袋鼠粉都得噶，袋鼠有隻叫自發粉都得嘅。好。通常嚟講係咁樣，份量就嗱，依家係當我哋用呢個馬兜量係咪？係。不如咁講，你冇所謂嘅，8兩又得，4兩又得，你自己揸住，你睇下炸幾多。一碗咪得咯，飯碗咯。你或者碗仔都得。係咯。咁樣，即係咁樣份量咁樣嗱。唔好意思 ，sorry， 我想問下，呢個係麵粉嚟嘅？麵粉嚟嘅。麵粉嘅咁咪。溝好晒㗎啦。溝好晒㗎啦，係即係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呢隻粉咧已經溝好晒㗎啦，有麵粉、有生粉、有嗰啲燉麵嘅，係啦，咁樣啦意思。咁你個份量，不如咁講，你個碗仔咪碗啦。咁你油咧
就比比呢隻粉咧少翻啲。係係啦，咁樣講。通常嚟講咧，當你呢個2/3度啦，啊，當你依家粉就1份啦，係咪？咁呢啲你咪咩咯2/3度。？2/3度啦，嗱咁樣啊。咁你首先嚟講攪勻咗先，你用筷子又好，用隻手又好，你自己冇所謂嘅嚇。嗱，攪勻咗，開勻咗先，跟住咧你俾啲水落去先。水咧你首先嚟講都係俾咗2/3，同油嘅份量一樣，係慢慢再加落去。呢個同上次嗰隻都唔同，我呢隻咧想去鬆化嘅，係做出嚟。當然咧，你個鮮友都可以咁樣做嘅，不過嚟講你要掌握到咯。嗱咁樣啦嚇，嗱開勻咗先係咪？呢隻係咪你炸漿啊叫？係啦，炸粉。你脆漿啊？係啦，冇錯。嗱，依家咧嚟講咧，你再加少少啦，依家開勻咗啦嘛，你再加多少少落去。嗱，係嗱，如果你並唔想快脆嘅，用隻手咁樣最勻循噶啦。嗱，依家呢隻粉咧都可以嘅，不過佢會實啲，即係佢會實啲，即係佢唔夠鬆化，唔夠鬆化咧，你加多少少。正常嚟講咧，如果佢要個比例嚟講咧，就係咧3粉，即係嗰呢隻粉同埋個水係一樣嘅，油咧就少翻啲，咁樣啦，啊。如果油多頭咧，你一炸出嚟咧，佢係包唔到嘅，即係呢個巧妙啊，得噶啦喎，嗱 OK 噶啦，嗱我拉俾你睇，嗱你睇到咧呢個冇油噶啦，啊嗱咁樣拉，嚟多次，嗱咁樣，見唔見到？佢流水型嘅，嚟多次，嗱 ，OK，即係流水型嘅，係，咁你自己可以試下嘅，你認為咩咁結嗰頭咧，你咪開多少啲水落去咯。係呢個就生粉嚟嘅，係生粉嚟講咧，我哋就上咗佢先，係，因為佢呢種魚咧，同埋九肚魚都好咧，佢跣嘅，係，所以我哋一定要醃咗啲生粉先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開始啦，開始落噶啦，啊，好。嗱呢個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喐佢，唔好喐佢嚇，由佢炸住1-2分鐘先，定咗型先，跟住咧可以咁揾咗嘢殼咁樣沖下佢，揾啲油沖下佢啲油。呢個時候你要大火啲喎，因為佢落嗰時咧，你個油溫唔夠猛咧，會嗰啲魚都會霉嘅。OK，係啦，所有魚都係咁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好，可以輕輕你咁樣啦，依家可以輕輕你咁樣啦。嗱，你呢個咧時候咧，你可以咁樣嘅，可以用筷子都得，輕輕你同佢撥開佢。係。咁樣。好，即係嗱，我哋依家撈起嗰啲嘅嘢先。係。撈起幾條，跟住再炸嗰啲其他。哇！真係〜你話時齋，喂，喺屋企做到呢啲咁嘅水準出嚟，不得了啊！不得了啊！你就係一個大廚啦！呢個你炸呢個嘢，我諗好多人都想學啊！真係㗎，因為我哋都整過好多都唔得嘅，所以我都唔會炸嘅，好少炸。係咯，好多時啲漿都唔啱嘅做出嚟。係啊，唔係你用佢出邊啲萬能漿袋鼠嗰隻咧粉，一自拍粉得㗎，就咁一隻粉就夠㗎啦。佢已經溝好晒啦嘛。OK。係啊。好，搞掂。搞掂啦。搞掂。哇！呢個靚晒啦。我哋最尾咧就開大火，逼嗰啲油出嚟。係。OK 嘛 ？OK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嚟講咧，嗱，信用我呢啲油，等住攞少啲五香粉得啦。你有五香粉又得，椒鹽都得，即係我哋之前咪有個整個椒鹽咧，同人哋講過嘅，
咁樣嚇，爆香佢先，爆香佢先。最重要，落埋我哋嗰啲未椒鹽嗰啲酒，攞一個圈好啦。好，咁就得噶啦喎。好，搞掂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椒鹽煎魚。豪哥影張相。好，搞掂。嗱，我哋今日試下佢成績，脆，好唔好？好 OK？咁你真係得。你聽聽個頭多聲，脆。我覺得呢個好過上次椒鹽豬扒嗰個粉啊，定係唔一樣？好。係咯，呢個薄啲咯，睇落去啲粉。成個好似餅乾咁。多謝大家，一定會試下。我幫你哋試咗未 ？OK。大家 save 低個 recipe。好，一定要 save 啲咯。當我擺出去先。好。